好Raptor 咁咧就呢一個係搜尋陣列嘅。之前咧我哋已經做咗咧點樣初始化呢個陣列，即係將啲數值咧輸入個陣列裏邊。咁依家咧我哋就示範咧點樣喺個陣列中咧搜尋翻一個搜尋值，然之後回傳翻究竟有冇。即係好似咧平時咧你喺檔案裏邊搜尋翻某一個檔案個名。好啦，咁首先咧，我哋會做咧就係初始化陣列。咁呢個初始化陣列咧，我揀咗咧用使用者嚟輸入。咁咧，如果你冇睇for 同埋 while loop 嗰個咧，睇翻啦。咁呢度你要望翻嗰個 for loop 點樣做法。咁呢度咧，我哋會同埋初始化陣列嗰個 video 呢度睇嘅。咁呢度咧，我哋會簡化咗個初始化陣列啦。用個 looping 咧去做嘅有少少唔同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今次咧會學到一個呼喚函數。咁啊，我會咧俾一個函數名叫 search array 俾佢。咁咧，你要見到咧呢度咧有兩嚿嘢嘅。咁如果你又係未睇咧 call function 咧，請你睇咗先。即係話咧要睇三個 video 啦，初始化陣列、while loop、for loop。應該睇 for loop 同 while loop 先嘅，呢個最基本嘅。咁初始化陣列，咁同埋一個叫 call function。咁你先可以睇 call function 先啦。咁然之後咧，再翻嚟睇呢個。好啦，咁揾到個值之後咧，如果我哋揾得到嘅話，如果陣列有搜尋嘅值，即係裏邊有啦，咁我哋就回傳翻嗰一個陣列中嘅數值。意思即係話，例如我哋陣列裏邊有5個啦，喺其中第4個，咁我哋就回傳翻該揾得到嘅數值。咁例如傳回第4啦，咁我哋根據第4翻顯示翻陣列第4究竟裝咗啲乜嘢。好啦，事不宜遲咧，我哋即刻睇下個效果先。好啦，呢度咧有兩個 function， 一個咧就係 main 嘅。咁呢一 part 咧可能要縮細少少先，或者褪水啦。上面呢一 part 咧，其實就係我哋第一個初始化陣列。咁跟住咧入咗去之後咧，我哋就會入好晒啲名之後咧，我哋就會呢一個 call function 啦。call function 之後咧，呢一度咧就做一個搜尋嘅工作嘅。咁啊問你想搜尋邊個啦？咁如果有嘅話咧，我哋就會回傳翻呢一個 target index 翻去。翻去之後咧，根據呢一個 index， 如果有嘅話咧，就顯示翻左邊啦；冇嘅咧，就會話俾你聽揾唔到啦。咁好啦，溫嚟嘅效果係點咧？好啦，我哋簡單啲咧，輸入5個名啦，3個名啦。咁我唔做5個啦，因為費事入咁多嘢啦。Ada、Bob。咁咧第3個咧就話 cat。好啦，跟住佢就問你啦，喂，你想揾邊個人啊？我想揾阿 Bob。咁咧一定要大細階一樣嘅，咁佢唔識得分大細階嘅。佢識得分大細階 ，sorry。好啦，咁你見到咧，經過一輪嘅計算之後就揾到啦 ，find 個 Bob 喺 record 2度嘅。好啦，咁試埋咩啦？試埋 log 翻啦。咁一樣啦 ，Ada。Bob。跟住咧 cat。咁咧我揾隻狗啦 ，dog。咁你好明顯係冇㗎啦。好啦，log 翻，你見到揾唔到啦。好，咁事不宜遲啦，又唔係事不宜遲嘅，我哋咧從頭嚟過啦。好啦，首先咧，我哋做第一個工作就係咧初始化陣列由使用者資料。咁使用者資料咧，咁我哋整個 i 等於1先啦。咁
咁然之後咧有個 loop 嘅，咁我哋咧只係入3個啫。就問使用者啦，使用者請你 input please input name。咁就中文啊，發覺冇用嘅，佢出唔到嘅嗰啲中文。咁啊，總之佢入 name 啦。入咗之後咧，你就放喺嗰個input 嚟嘅 output 打錯咗添，應該入 input please input name。咁咧，我哋就擺落一個陣列裏邊。呢個陣列咧就係 I 嚟嘅。好啦，咁入咗嚟之後咧，我哋就 I 等於 I 加1。咁你 run 一次啦。咁你問你啦 ，A B 同埋 C， 咁啊成功放咗落去啦，成功放咗落去，咁已經 OK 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要揀呢個 mode， 將個 mode 改咗做 intermediate。好啦，揀完之後咧，喺個 main 度撳右掣，揀 add procedure 即係類似 function 啦。咁我哋個 function 嘅名咧叫 search array。好啦，第一個咧，我哋需要咧送啲名過去先。呢個名咧就係 name 啦。咁我哋咧要翻嚟咧一個叫 target index。我哋咧輸入個名入去一個 function 度，輸出翻一個 target index 俾我。呢個 target index 攞嚟做咩咧？攞嚟話俾我聽咧，究竟揾唔揾到啦？咁function 未必要有輸出嘅，咁可能有純粹咧，你可以將佢個名，即係可能將裏邊啲名啦，例如我哋有機會會學到咧點樣 search， 點樣做 sorting 嘅，咁佢可能咧就 sort 完之後就出翻跟住就做完㗎啦。咁未必會有 output 嘅，咁但係要簡單啲啦，我哋有一個 input 有個 output。好啦，跟住咧彈咗過嚟，呢度寫住咧 in name target index。好啦，我哋翻去先。咁咧喺呢度咧，我哋就要都係先話俾佢聽咧，我哋要入完晒資料啦，我哋就要 call function 嘅。掟落去之後咧，叫我 save 喎。好啦，掟咗落去之後咧，我哋要 call 個 function 係咩名咧？同頭先我哋咧呢度 search 下邊咧會彈咗出嚟㗎啦，佢就會提你㗎啦。咁咧我哋要輸入 name， 咁你就咁走咗去咧，佢會話俾你聽佢要2個 parameter， 佢咧呢個 function 其實係要2個嘅，咁我哋咧就要送一個 target index 俾佢先。我哋都講咗啦，呢個 target index 代表咩咧？代表咗我哋揾唔揾到。好啦，咁我哋一開波梗係揾唔到先㗎啦。咁所以咧，我哋首先預咗揾唔到先。target index 係0嘅，一就揾到啦，0就揾唔到。咁好啦，我哋話俾佢聽，喂 target index 揾唔到喎，一開頭話未揾到㗎嘛。好啦，入到去裏邊啦。咁就 in name 咧就入咗嚟啦，咁最尾咧會輸出翻個 target index 出嚟嘅。好啦，咁點樣揾咧？其實就可以根據翻書嘅78頁，咁啊照打啦。佢首先咧有一個叫 counter 等於1，
咁啊全部串錯啦。跟住咧有一個叫做 find， 佢叫 false 嘅，咁我哋咧當佢揾唔到先，我哋 find 係等於0。好啦，跟住咧佢有個 while loop， 咁即係 looping 啦。呢個 looping 咧，佢裏邊係錯嘅，咁你跟住我要打啦。輸嗰度咧，佢就係話find not found， 佢嗰度咧係 not found 嘅。not found 咧即係話如果揾唔到，咁啊繼續做啦。咁即係話我哋如果 find， 因為咧我哋講過啦 ，Raptor 咧好衰嘅，調轉咗嘅。條 existing condition 幾時先走出嚟啦？我哋揾到走出嚟啦，或者 counter 細過翻我哋個上限啦。我哋咧只係入3個，咁應該話大過啦。咁呢度咧同我哋話有少少唔同嘅，你留意翻條件符合就走啦，條件唔符合佢有 loop 嘅。咁咧我哋幾時先走咧？就係揾到就走啦。我哋數晒咧，我數晒3個都冇咧，我哋就走啦。好啦，咁佢或者位度輸嗰度咧係 and 嘅，係唔啱嘅。好啦，咁跟住咧，如果點樣知為之揾唔揾到咧？我哋就要用一個判別框啦。好啦，我哋逐個睇下啦。name I 究竟等唔等於 target value 咧？咁呢度漏咗嘅，最開頭咧佢就問你，我擺喺度啦。Who do you want to search？ 你想搜尋邊個啊？咁咧，我哋放落去咧 target value 度先。我用 target name 啦，不過唔緊要啦。我哋想揾 target value，你想揾邊個啊？你想揾呢一個周星馳啊？咁揾咗之後咧，就 check 下啦。揾唔揾到啊？未揾唔揾到？未揾到喎。counter 係咪大過3？ counter 第一個開始啫嘛。咁跟住咧 check 下啦。喂，第一個係唔係嗰個 target value 啊？係喎。如果第一個已經揾到咧，就點咧 ？find 就等於1啦。咁 find 等於1，咁嗰個係第幾個啊？咁我哋咧就用呢一個啦。我哋咧就係 set 嗰個 target index， 因為咧我哋嘅 counter 咧已經 count 緊我哋依家係行緊第幾個嘅。好啦，咁跟住咧輸嗰度咧就 else 係 count 等於 count 加1嘅，咁係錯嘅。咁呢度咧你要如果揾唔到係咩咧 ？target index 等於0嘅，即係話我哋揾唔到啦，一路都揾唔到，佢仍然係0啦。咁跟住咧先至下邊呢度 counter 加1。好啦，咁 counter 加1之後咧就翻上去啦，之後咧就翻上去呢度，咁樣不斷咁 loop 啦。咁我哋基本上咧行晒之後咧，我哋走翻出去咧，我哋個 target index 咧已經得到個 value 㗎啦。好啦，特登停低咧，發覺咧呢一度係錯咗嘅。咁 I 我哋冇資料㗎嘛，應該用咧 counter 改翻去咯。好啦，完咗之後我哋去分 main 啦。咁喺度咧加個判別框，一個 selection， 咁就係咩咧 ？target index 不等於0。咁下邊咧就加翻2個輸出。
拜拜。